我話你啊，等陣先，等陣先。嗱，而家咧就得㗎啦，開始咗。一梳梳到尾。好心急嘅嘛。好啦，你講啦。繼續啦。咁不如開始。又嚟過喎，有得開始過嘅咩？呢啲嘢都梳咗一次咯。二梳白髮齊眉，三梳兒書滿地，以後兩夫婦順順利利。好嘢。好啦，爸爸攞手袋，我俾你試。攞手袋啊！攞手袋㗎。係咯。同埋係有貓紙嘅，大家。係啊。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係啊。但係冇寫頭先嗰啲説話。有㗎，有㗎，最尾第二段啊，尾二嗰段啊。一梳梳。嗱，爸爸媽媽嘅信頭利是，袋住瞓。好。呢個又係六舅父六舅母俾定我嘅，俾你嘅。哇，好嘢！好嘅。咁啊，袋住呢個袋瞓喎。哇，呢個袋咧就。係啦，係啦。好嘢。好嘢，大個仔啊！好嘢。啦，咁啊大個仔咯。好嘢。好嘢。但係呢個可唔可以解釋下呢個係咩咧？呢啲係即係意頭嗰啲咩合桃啊。蓮子啊，係咪都係百合啊咁樣咯？百年好合啊！呢個尺咧就係所謂百子先孫尺咯，又係意頭嘢啦。咁呢個鉸剪咧？呢個鉸剪係一套嘅。哦，一套。啊，呢個鏡即係照住嚟。唔係啊，我睇嗰啲好似話要剪一輯頭髮定咩嘅？係咪搞啦？唔好啦，唔好整咁多髮型啊！啊，咁我而家咧就好啦，食飯啦。